近直翻啲。好啊，佢按住，坐低。呢隻腳落埋上嚟啊！咁咧佢一定唔會跌啦。即係如果有時你要行開做嘢嘅時候，咦佢之前唔係有條三角形嘅帶，但係唔係有條三角形嘅綁埋呢度嘅？哦，呢個嗰個 release。Yeah, it got irritated her groin. 又唔得啦。又唔得哦，係咁即係得翻呢條打橫嘅。係啊。嗰個黃色嘅嘛。And we use a secondary luggage, a luggage luggage belt as a backup. Extra safety belt. Yeah. You know why you're gonna cover the warm and Yes. it's on the back. 啊，係咁樣都好，同埋再加上晾埋隻腳，佢就唔會咁危險咯。咁晾起咗隻腳，佢真係要行嘅時候，佢都會踢走呢個，你都聽到聲啊嘛，就冇咁容易佢自己起身嘅時候跌咯。同埋晾起隻腳咧，呢啲腳就可以拉筋，所以咁樣做都好，即係綁完呢條安全帶，再綁呢個，再晾起腳，隻腳又冇咁容易水腫喎，所以咧坐喺度嘅時候就晾腳。而家舒唔舒服啊？咁樣晾腳，你講出嚟啊！舒唔舒服啊？唔舒服啊？邊度唔舒服啊？哦，少少痛，拉緊筋啊，係啦，少少痛都要忍下㗎啦。咁有冇熱敷啊？你哋電熱氈？嗰個而家揸緊嗰個 on the shoulder, the one she's wearing on the shoulder. 哦，係但係其他地方就冇嘅。冇，不過依個都可以 you can wrap it around the leg too if 如 you 果 want. 即係如果係嘅，有時敷下個膝頭啊、大髀都好。Yeah, we can move it to the leg. It wraps around anything. 係 Yeah, you can wrap it 都 around. 好。敷下呢個大腿咯。You know, my other clients, they like a homemade Yes. cuisine. Inside is the rice. Oh yeah. And the microwave warm Yes. and then put up Rice or red beans Yeah. also fine. and the bean also. Yes, yes. 而且好香添，紅豆。幾好啊嗱，所以咧其實而家嚟講咧就係平時多啲同佢企啦，確保佢唔會跌親啦，同埋咧我嚟嘅時候先行咯，你哋就唔好同佢行啦，係啦，但係企多啲係好嘅，即係每一日企5分鐘、10分鐘咁樣都係好嘅，同埋要確保呢一度條筋唔好縮短咗。呢度痛唔痛啊？少少係咪啊？同埋你要講多啲嘢喎，知唔知啊？有眼瞓啊？佢通常瞓幾多㗎晏晝？ Recently, she often like in the daytime she often napping 係。 because the night not good sleep. 哦，係。好啦，嗱，我同你行多一次就完啦，好冇？不過我今次想同你行多啲，行遠啲喎，好唔好啊？不如我哋呢一架車就擺喺嗰度，跟住咧我哋兜個圈。嗱，你隻腳要舉高先，自己舉高隻腳。呢個拐杖係邊個㗎？老豆。哦，媽媽識唔識用咧？未用過。係啦，睇下有即係睇下佢會唔會行得好啲定唔好。試下，咁我哋又繼續扶住佢嘅，但係睇下佢用唔用到，唔係個個識用嘅，睇下你用得叻唔叻先。好，嗱我哋今次咧兜2個圈，先至翻嚟，好冇 ？OK， 1、2、3起，係啦，嗱，好叻喎，跟住行啦，企直啲個人先，直啲先，係啦，
眼睛望前面啦，望前面咩？阿婆睇到。眼睛咩望前面，冇望地下，望前面係，望前面係。幾好，停側啲，停側啲。係啦，好，一、二，眼睛望前面，望前面咩？往前面。一、二，係啦，跟住幫到嗰個 key，係幫到佢。係啊，即係佢都撐到多啲力啊嘛，阿婆咧，幾好，睇到，阿婆睇到。係啦，望前面咩？幾好喎，越行越好喎，望前面先，望前面咩？係啦。往前面。好，跟住繼續轉，好啦，再轉直行，幾好。我哋行去嗰度啊，係啦，得嘅，你做得好好啊。哇，行埋出去添啊！好啊，試下，一、二，係喎，呢度好大空間可以行喎。